多18人感染新冠病毒，本地个案占7宗。 其中西營盤 Ursus Fitness 健身中心群組多5個人確診。專家視察之後發現健身中心冇任何先鋒供應，可能係群組爆發嘅原因，暫時唔建議中心重開。Ursus Fitness 群組繼續擴大，累計已經有147人感染，過千人要檢疫。政府專家顧問袁國勇聯同衛生防護中心同機電署等多個部門嘅人員，下晝到 Ursus Fitness 視察。 發現健身中心入面冇先鋒入口，相信除非打開大門等等，換氣嘅次數近乎零，可能係群組爆發嘅原因之一。袁國勇話：人正常每分鐘呼吸6公升嘅空氣，做劇烈運動嘅時候會增加到每分鐘80至100公升。如果有患者做運動呼出帶病毒嘅空氣，而冇先鋒稀釋，可以引起大型群組爆發。如果你個運動量好高咧？ 大家互相之間就噴嗰又噴得多出嚟，吸嗰又吸得多入去，變咗嗰度咧成為一個非常高危嘅地點。嗰個空氣都係不停咁喺裏面循環嘅時候，空氣裏面所積聚嗰個微粒咧係有病毒會越嚟越高嘅。就算你戴口罩咧，你能夠濾過嘅微粒咧都係講緊90幾 percent， 始終有少少你冇辦過濾到，因為你個口罩側邊都係爛。 佢話：之前曾經視察過其他健身中心，未見有類似嘅情況，對今次發現感到意外，建議其他健身中心都檢查空調系統係咪做到每個鐘頭換氣6至12次，確保安全。至於點解早前衛生防護中心喺 Ursus Fitness 抽取嘅環境樣本未揾到病毒，袁國勇估計中心大清洗嘅時候，部分物品嘅表面可能已經消毒。 衛生防護中心就話已經抽取11個包括冷氣濾網嘅樣本，進一步調查爆發係咪存在環境因素。